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今日拍完呢個 DIY 貼紙啦，寫住 DIY。咁我今日就係拍呢個啦，好好玩㗎，有好多公仔，好多款咁樣貼呢個人㗎。咁我哋開始啦噃，我哋首先開咗先。你等一陣啊，我攞緊啲嘢。係幾大皮啊？好多啊，真係有，勁多。咁我哋而家嗱，呢個以前貼嘅啲，呢個有呢個人哋貼嘅呢個我貼嘅，咁仲好多唔同嘅，係有啲唔知咩街嘅咧。跟住我而家係揀先，睇下先。呢個係我貼，呢個媽媽貼嘅。有人啦，似人啊。咁我呢啲全部大劈都唔要嘅。呢啲開始有衫，好靚嘅衫嚟㗎，開始有。我揀咗呢個背景，呢個背景，嗱我就揀咗呢個。我哋要揀呢個。我哋嘅盒咧擺咗側邊先，跟住我哋揀下先，睇下先，睇下會着啲咩衫。呢度冇嘢寫疊上係得嘅，呢度都係冇嘢疊㗎啦。再睇下，冇嘢貼嘅嗰都係。呢度有嘢貼喎，我發現過。到呢度啦，到呢啲裝飾啦。嗱，我哋首先揀一揀先。有嘢，呢啲係咧，佢本來一直都係有貼到嘅，咁樣咯。呢啲都係裝飾嚟嘅。不過我用呢個，呢個都唔要少啲。睇幾得意啊！呢個仲好啊，又係衫呢啲公仔啊，已經決定咗啦。冇。係。我哋衫已經揀咗啦，唔使再揀啦。我哋睇下咪全部衫。呢又係本來貼咗嘅，又係裝飾嚟嘅呢啲，又係裝飾嚟嘅呢啲。不過今次有多啲，咁我都用呢啲。咁咧，我哋就係會用呢啲咁多嘅啫。我哋用呢啲咁多。其他地擺埋。我而家擺低入邊先。好，而家翻返嚟啦。咁咧，我而家會開始貼啦。首先，我哋攞咗我哋嘅背景，我哋嘅背景喺度。跟住我哋首先貼咗嘅人先，
我想啡色頭髮，咁我用啡色頭髮啦。嗱，媽咪啊，你幫我跳個探下歌詞啊！跟住咧，我就咁樣貼，跟住我就會貼噶啦，準備好。咁我而家貼啦。好，我首先貼喺邊咧？我唔知，我貼喺梳化度，我貼喺梳化度咁樣。跟住我會貼多一個嘅，今次係呢個紫色嘅。爛爛地啦呢度，唔緊要啦。跟住 ，oops， 爛咗啊成，唔緊要啦。哎呀，爛咗添，亦又爛，好難黐嘅爛咗。黐咗到呢個隻腳，黐。跟住我哋呢個唔要啦，拜拜。喵。跟住我哋而家咧，我哋有2個人啊嘛。跟住我哋就第2個，我哋話裝3咁樣3嚟嘅。我哋首先用呢個，用啲咩好咧？呢個，跟住我哋用呢個衫黐落去咧，咁係而家好開心嘅 cheese 咁樣，跟住我哋仲有呢個嘅，咁咧我哋黐埋呢2個就得㗎啦。跟住咧我哋黐埋佢個鞋得咗啦嘛，咁我哋黐到呢個紫色啦都，跟住我哋黐個衫啦噃，黐啲咩好咧？我知道啦，呢個紫色。跟住咧我就咁樣黐。好，我黐到咁樣啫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